呢度係入緊Taman Pasir Puteri，so 一路直行啦，一路跟住我哋on the way 去嗰個要經過Batu Arang嘅路口嗰個冇人地啦。到呢度我就見到好似大概有10個人擺咗喺前邊啦，所以就幫我uncle幫埋Derek 3個人其實係一齊嘅。跟住嗱呢度就見到佢哋啦。之前我冇影到啦，我好肯定嗰度10個人好似係一齊嘅。跟住呢度見到嘅時候，我就唔知佢哋係咪一隊人嚟嘅啦，就散晒，睇到好似剩翻4個咁，4個係響拉尾。跟住我哋係咁照踩咯，所以我就其實個 speed 我冇增加，我一來因為有多少路拎啊，就係咁定住踩咯，都踩就盡量等Derek幫眼哥可以一齊啊。唔係喎，係5個人喎，5個人。所以就我哋揾順順咁上，就過咗去咋，眼哥就好啱嘅。跟住又你睇，又前面有兩個啦。跟住我哋係咁樣一路踩住起啦，一路見到兩個。跟我們一個小時多啊！呢度有多少落斜坡少少。呢度過咗Batu Arang嘅Queue Junction又見到一個、兩個，呢度係2個啦，不過唔係一齊，好似拆開咁咯。睇上嚟佢哋好似有開有喎，如果唔係料咁甩㗎喎。跟住我又過咗一個。又割多一個，我都唔係撳啦，我傻唔想行。其實呢條路好好踩下嘅，有上有落，有上有落。跟住嗰個路拎，我其實都幾中意踩嘅。跟住你睇下，前面有一個啦，前面一個我就一路係，其實uncle幫Derek都一路向我拉尾啦，都有少少上斜坡。跟住你先，佢想加速啊，跟住我擔心會甩啊，喺度有少少斜坡咁咯，趁機割咗佢啦。呢度有一個，哇！見下你咯，係咁樣好的你咯。我哋其實3個人一齊㗎，我係負責喺度帶我朋友啦，我亦都冇講甩自己嘅隊咯。所以3個人其實係一路一齊嘅呢度。前面呢度差唔多係出到去
我去 footway 呢度啦，跟住我哋見到大概有4個人響知道，4個人。咁我睇上嚟好似係超過10個人啦。呢度一般上咧，我哋速度都要比較快啲啦，比較快啲。跟住我就好似有趴低，我呢度係叫我朋友上嚟啊，上嚟黐住，冇甩。呢度係咯4個，佢哋好似追我，我就唔知咩隊，好似見到佢嘅衫寫住 NCC 啊，好似寫住 NCC 啊。呢度係 footway 啲，所以就我幫兩個負責響度攞剔啦，所以就叫uncle響啦跟住我哋啦。所以我其實係有多少立快，但係我哋3個人仲喺一齊啦。所以我嘅 ride 一般上我主張 teamwork 嘅，雖然係3個人，你睇我哋係有攞剔嘅，我哋冇講自己去做英雄嘅。不過我哋能力係咁多啦，冇嗰啲嗰啲 sprinter 咁嘅能力啦。我哋其實都係大家拉大家咁樣。呢度我講慢啲係因為個uncle可能我哋速度攞得快啦，佢開始向拉尾，我好似係甩咗，所以我哋放慢速度啦。喺啲39、40、41咁樣係有多少斜坡落斜坡。通常斜坡咧就唔使擔心uncle要可以跟得到嘅，所以我就係咁樣繼續行啦。跟住我個單車有個嗰啲 bell， 一個 bell， 所以通常我做 kick 嘅時候咧，有時候要用嗰個 bell 嚟幫拉尾檔啊，通常都聽到嘅叮一聲咁樣。行一齊。呢一度有多少上坡上斜有多少 up slope 咁樣咯，所以其實肯定要放慢，要慢低㗎啦。所以我哋兩個係咁樣頂住上去啦。so far 頭先係其實一齊行嘅下，就可能Derek要休息下就俾咗我拉你咁樣。我呢度有撳住上啦，佢就一路上到頂，跟住我又放鬆咗，跟住落去就見到好似係嗰位朋友佢哋頭先我哋見到嗰班4個其中一個。好似應該係追我哋上嚟。
誒，Nicholas，呢位右邊嘅，不見到有好多，佢好似有搖頭啊，唔知搖頭咩意思啊？其實頭先嗰個佢見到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冇錄到啦。佢好似你什麼睇啊？有幫我鬥撳啊！攞啊冷貓，你什麼睇啊？我夠撳，跟住就一路去到佢哋有 regroup 嗰度，我冇影到。係上嚟。有你講啱得蠢啊！因為咩？我哋有加速啊！其實原本咧冇遇到呢班人咧，可能我哋要慢啲個速度啊！因為佢哋響度，我哋間接有多少好似幫佢哋比賽咁啊！跟住佢哋又追咁啊！一時半下遇到啲唔係自己朋友啊！有多少呢啲咁嘅增加樂趣喺嗰度啦，亦都冇講邊個贏輸啦，所以我呢一段咧，其實係帶咗個信息啦，天幕係重要過點樣講啊？去輸贏啊！天幕要大家要幫手踩，先有一個樂趣喺嗰度，冇一味喺度你噬我，我噬你。我係講緊嗰啲自己嘅天啊！前邊開屈啊！等一等，自己踩。雖然好似我哋咁3個人，我哋順咁踩嘅，其實如果係你哋有睇我嘅 video 啦，我一路嚟我哋都係一係2個，一係3個嘅，我唔多嘅。我嘅 strike 就係舒舒服服咁樣踩啦，唔要心跳，都唔要太高嗰隻咯。其實係OK 嘅咁樣，因為亦都我又唔想踩到好似舊陣時我踩嘅就係好攰嘅，每次踩完翻去又好成個人好謝。依家跟佢哋好有多咗樂趣喺嗰度。呢度唔知吉到咩？一撳隻咗。OK，係咁多先。